大家好，歡迎收睇 AH 專題，我係今集嘅嘉賓主持曾沛金融郭家耀。咁喺我身邊咧有今集嘅嘉賓啦，係時富證券嘅羅尚沛先生。Eugene 你好。你好 Matthew。係啊，咁睇翻今日個市又繼續即係再創新高啦，咁即係繼續有佢高飛啦。咁個 H 股指數啦，今日就破咗19,200點啊，最收報19,218點，升咗932點㗎。咁個成交亦都好厲害，咁1,787億嘅。睇翻個 H 股個期貨都收咗啦，都係升咗959點啦，收19199，輕微低水19點啦。咁其實即係而家真係都幾難分析㗎啦。咁其實Eugene點睇個市？個市好簡單嘅啫，個市係癲㗎啦嚇。睇下啲投資者點陪佢癲嘅啫。咁好明顯呢幾日咧就啲大陸錢落嚟嘅，大陸錢咧我眼見到咧係買得非常之犀利嘅。佢哋完全係唔會睇估值㗎，佢理得你而家係已經係升咗1倍或者係3倍或者4倍啦。總之拎咗1000萬落嚟、2000萬落嚟，話買就買啦嚇。即係大家睇下呢一陣嘅即係所謂嘅資金推動嘅市可以推到去幾多啦。但係即係點都好啦，點都要咁講㗎啦。本來我都唔想講嘅，即係話10月股災，我覺得個機會冇呢個咁嘅條件嘅之前，即係譬如26,000點、27,000點，我覺得個條件。股災嘅條件完全唔成立，咁但係而家咁輕易咧，見到今日冇消息嘅，即係唔通你話施政報告好嘅，所以2日就升咗成1000點，唔通係咁嘅原因咩？咁如果唔係咁嘅話咧，個資金過分咁炒上去咧，我覺得真係大家真係要避一避個風險，因為如果你跌翻來嘅話咧，我覺得唔會話跌1-2成咁簡單嘅，咁可能即係會係成4,000-5,000點咁樣回翻落嚟。咁因為即係當然啦，喺依家呢個一刻咧，大家唔會覺得跌嘅，因為資金多啊嘛，啲大陸資金今日1000億，聽日2000億，後日3000億，咁一路將個股價咧就越推越高啊！咁但係即係咪嗰個股仔港股係咪真係咁容易嘅推晒上去咧？大家要留意下啦。何況好多人之前嗰個目標價定咗喺3萬點，咁其實而家爭個幾百點嘅啫。如果你係諗住3萬點就沽嘅話咧，我會建議而家其實已經到咗你嘅目標價㗎啦。咁係啦，其實即係都話咁快啊！四叔個目標價3萬點已經快速到達啦。其實市場即係另外一個炒嘅焦點啦，都喺翻個 H 股個差價度，因為大陸啲錢嚟多數都係即係炒 H 股啦。咁所以即係啲A 股近期咧，亦都係繼續再創新高啦。都直接帶動下 H 股上升啊。當中可以睇下即係啲比較新鮮滾熱辣啦。啱啱即係上咗 A 股嘅神華啦。今日就又爆咗2成幾啦，今日收57個8毫半嘅，而 A 股亦都係連升停板嘅，今日就收83個8毫半，仲有3成幾，即係差價係咪仲有水位再去？嗱，即係而家睇翻 A 股啦，即係神華 A 股嗰邊，點解升成2成幾呢？即係其實好大原因就係有某大行出咗研究報告，睇好個 A 股嗰個嘅目標價，由之前嘅30幾蚊，嘣一聲就調高到101蚊。變咗100蚊嘅 A 股搞到成個 H 股咧，哇粒粒亂，總之就冇貨就要買，有貨就要加碼啦咁樣。今日嚟講咧，幾隻煤炭股咧都升到離行離辣嘅。咁你睇翻嗰份報告啦，咁其實有2樣嘢可以諗着嘅。第一樣嘢就話其實佢預期緊，就算去到09年嘅市盈率咧，都成70倍咁滯嘅。A 股嘅70倍市盈率，你見仁見智啦，係咪太高？咁但係對於港股嚟嘅投資者嚟講咧，一隻煤炭股去到70幾倍嘅市盈率咧，的而且確真係唔平嘅。咁第二樣嘢就係話佢哋估計嗰個嘅煤價嗰個情況啦，其實調高得好犀利嘅。咁所以如果嗰個煤價如果嚟緊嘅日子唔係佢哋諗得咁理想嘅話咧，佢哋調低翻個目標價落嚟咧，一樣可以調得好低嘅。咁所以當然啦，你話A 股101蚊，我折讓翻3成嘅。香港嘅都70蚊啦你咪可以繼續咁炒咯。咁但係今日嚟講，成幾隻煤炭股因為一個咁簡單嘅原因，同埋咁簡單嘅消息，已經係升咗成2成幾3成啦。咁繼唔繼續追呢？就見仁見智啦。咁如果你真係要追嘅話呢，我會建議你就唔好將目標價睇得太高啦。而家 H 股嘅目標價好容易嘅啫，一定會俾人調到上70蚊80蚊。咁但係咪一定要揸住個咁硬嘅目標價，去到嗰啲位先至肯沽呢？咁真係閣下自理啦，悉隨尊便啦。咁但係我自己會睇咧，就係咁短時間升咗咁多，咁已經好高水位㗎啦。下邊買貨嗰啲隨時沽已經係賺唔少㗎啦。即係如果個市一個浪冚埋你嘅話，呢啲一定早走㗎。一走嘅時候，如果你轉身唔夠快嘅話咧，變蟹貨咯。港股成日都係咁啊，幾年一個蟹貨週期。咁睇下而家嚟講邊個接火棒嘅啫。咁係，即係近期出街個個都喺度傾緊股票啦，又即係又好熱衷咁炒窩輪，見到即係全民街股都係差唔多好似97嗰段時間咁樣啦。
咁啊，睇翻其實即係除咗神華之外，其他啲煤炭股今日亦都係非常之即係厲害啦。咁其實除咗即係間大行啦，調高咗神華嗰個目標價啦，即係幾誇張啦，跳咗3倍。咁啊，另外即係佢都調高咗個水泥股嘅914安徽水泥啦，由60蚊都調高到120蚊。咁亦都係幾誇張嘅水平嚟嘅。咁其實即係我哋點樣對待而家即係啲分析員嗰啲報告？冇辦法㗎啦，即係你同我都係做分析員㗎啦，大家都知道而家個情況咧。即係如果你話60蚊調高個目標價去到70蚊咧，就冇人會理你嘅，因為得10蚊啊嘛。啲人會話：哇，你調高得10蚊咁少都唔夠水位，一上就要上得高㗎啦。即係越講就越爆，越爆就越誇張㗎啦。咁何況佢寫緊嘅係 A 股啫嘛，佢又唔係寫 H 股，係咪先？A 股有另一個市場、另一個資金嘅因素係咪？咁所以佢哋一定會寫得越嚟越高。咁但係香港嘅投資者面對住一個嘅被調高咁高嘅 A 股嘅目標價嘅時候，你點樣自處翻喺香港嘅市場裏邊嘅啫？我自己就呢個時候呢，就一定會比較謹慎嘅嚇。咁所以我基本上其實唔係今日開始㗎啦，上個禮拜開始我都見啲投資者就係話有貨嘅就慢慢褪翻出街先啦，就唔好諗到3萬點、32000、35000，即係呢啲市況呢，其實港股呢，絕對唔可以摸頂嘅。你摸唔到嘅頂嘅話呢，一個浪冚翻埋嚟呢，你個頂呢係變咗你個蟹貨區嚇，咁完全唔值得嘅。喺翻呢個時候嘅，喺翻呢啲咁嘅牛市嘅時候呢，去到個頂接咗個最貴嘅火棒嘅時候，變咗蟹貨呢，其實好唔值得做嘅事。咁所以我寧願就係話，見到佢繼續升，賺少啲，就好過同佢再搏埋嗰1000點或者係幾百點咯。咁啊，都係啦，即係始終升到嚟咁高位咧，大家都要提高啲警覺啊。咁啊，除咗即係啲資源股啦、煤炭股啊或者水泥股之外啦，今日另外一個焦點啊，可能放喺啲中資銀行股度。咁啊，近期啲中資銀行股似乎有啲輪流炒個跡象啊。係啊，交行連呢隻即係沉睡的交行亦都係炒翻上嚟啦，突破咗10蚊之後咧，見到越升越有嚇。咁啊，當然招商銀行啊，之前係一路都係龍頭咁帶住噶啦，工行、建行今日炒埋隻中國銀行啦嚇。咁啊中國銀行其實去唔去一個咧？其實我知道好多大陸錢開始而家呢個時候係沽緊嘅中國銀行，因為點解咧？即係佢哋都擔心一樣嘢，就係話大陸嘅銀行裏邊咧，如果要將佢個內部嘅儲備全部由美金轉發人民幣咧，中行咧嗰個影響會好大嘅。咁啊，所以國內有啲咁嘅聲音嘅，就係話即係中行嗰個裏邊嗰個儲備嗰個嘅風險要留意下嘅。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中國銀行嚟講。穿唔穿到5蚊呢？我覺得有點而懷疑啦咁所以喺翻而家風高浪急嘅情況之下呢，我其實唔係咁贊成就係逐隻走去炒嘅咁因為嚟講即係如果炒到中間斷咗纜嘅時候，個市回翻來嘅時候呢，一定走唔切嘅。咁啊係啊，咁或者提一提另外一隻啦，即係更加落後嘅中信銀行。中信銀行你一定係想問我會唔會下隻到佢啊嘛？係啊，咁啊即係今日升咗2.7%啦，咁啊16個4毫1，咁啊月專又點睇啦？下一隻？其實唔止你問嘅，其實好多人都問嘅，因為中信銀行實在大落後嘅咁啊好多人就話，即係正如即係你之前嘅問法咧，逐隻炒，點計都好，到最後都會炒中信銀行嘅。咁投資者好唔好呢個時候去撲落去隻中信銀行嗰度呢？如果以翻市場氣氛嚟講呢，我覺得係值得嘅，係可以試嘅。咁但係即係自己要調整翻佢自己嘅投資嗰個嘅心態啦，就唔可以揸長噶啦因為弱勢股始終係弱勢股。咁如果你話落後股一定有得炒嘅，一定會追翻落後嘅話，買隻5號仔咯，匯豐都最落後噶啦，係咪先咁如果你話趁翻住個勢，中信銀行你可以買。咁但係如果唔好將個目標定到太高啦，就唔好諗住去追落後呢，會追到神華咁，一日會升20幾30%俾你，未必會嘅。見到有水位嘅時候就褪翻出嚟，寧願炒得密就好過揸得過分地長，同埋過分地將嗰個嘅回報嘅要求呢係拉得太高咯。咁啊的而且確啦，即係始終即係質素唔好嗰啲咧，先至會落後啦。係啊，所以即係有原因咯，而唔係為咗炒落後而炒落後啦。絕對係。咁啊入咗貨要認清咗啦，係短炒嘅就短炒啦，唔好變短炒變長揸最緊要。咁啊睇完啲即係中資銀行股之外啦，咁我哋都可以睇下少資源股啦。咁神華即係上 A 股啦，咁啊之後就係咁發威啦。咁啊睇翻其實而家大家萬眾矚目嘅咧，就係即係中國石油啦，都會準備翻去 A 股上市啦。咁雖然就股神巴菲特啦，都差唔多應該係清晒貨㗎啦。咁但係似乎即係大家都開始唔信佢一套啦。咁啊即係 AH 股呢個金科玉律先係即係真理啊。咁啊所以近期即係個價啦，今日亦都係再爆。